多位嘅傳媒朋友咧，香港嘅同埋國內嘅所有傳媒朋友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嚟緊咧，我哋就會有呢關呢個摘星之旅咧，就係由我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就係簡稱 TVB 啦，就係同我哋呢個上海東方傳媒集團 SMG 強勢打造。咁咧就會喺聽晚嘅8點半就會喺翡翠台同埋高清翡翠台裏邊首播嘅。咁當然咧，我哋喺呢個時候咧，今日亦都除咗台上面咁多演員之外咧，我哋亦都係請咗3位特別嘅嘉賓嘅，我哋亦都俾掌聲啦。首先，唔該，係都可以係啦。另外咧就係有係啦，Tommy可以集團影視劇中心製片人金日飛女士，金日飛女士。唔該，麻煩你。另外咧，仲有《觀瀾湖高爾》呢一個劇裏面嘅角色係做啲乜嘢咧？不如由阿松哥先啦。哇，係松哥嚟啦，呢個角色好係我喺戲裏邊咧做一個富翁仔，咁唔係仔啊，唔係仔係嘛？細嘅富翁咁啊。然後咧嘅戲裏邊其實咧，除咗商業嘅戰爭之外，就最主要就係牽涉到一個家庭嘅家庭裏邊嘅妻女同埋父子之間嘅感情，咁裏邊咧有好濃厚嘅恩怨情仇，希望大家中意睇。好。好，逐個嚟啦。葉童姐姐，葉童姐姐係。OK，咁我喺戲裏邊演嘅角色就係同我平日一樣啦，美麗大方啦，高貴動人啦。咁樣咧就但係因為就係咁樣唔夠嘅，咁所以有啲橋段嘅。咁我同阿松哥就係一對啦。咁Toby 啦，又係我個女啦。咁Bosco 係我哋嘅女婿。咁其實我好幸福嘅，我係一個幸福嘅女人嚟嘅。咁俾老公縱壞，然之後佢係就晒我，咩都唔使我去理啊咁樣。咁呢個角色其實係我好中意嘅，因為現實生活我唔係咁樣嘅。咁所以，但係因為我喺一個係太幸福嘅地方生活啦，於是乎咧屋企出咗少少事咧，我就完全唔受得刺激啦。然之後咧，我對我老公咧就係唔信任，於是乎咧就出現咗好多矛盾出嚟啦。咁咧其中咧亦都因為呢個 Bosco 咧喺從中咧就做咗一啲手腳，咁令到我哋全家人咧陷入一個困境。咁其實我個結局都幾悲慘下嘅，咁但係我好中意呢個角色，因為可以好多空間俾我發揮。多謝。係 OK，咁除咗葉童姐之外咧，當然仲有阿林峰啦，林峰。幾時啊？係我係飾演一個富翁仔個仔嘅。咁喺我係做一個同阿葉童老師一樣我係做一個都係做翻自己一個非常之老實嘅人啦。係同埋但係呢個角色其實即係可能大家覺得一個悲劇角色啦，咁但係其實佢非常之發奮嘅，因為佢屢敗屢戰嘅，同埋同每一位嘅演員咧都有好多嘅對手戲，錯咗我係做富翁仔個仔個係有嘅，係仲有富翁仔個女個仔嘅，個老公係好亂嘅，即係簡稱就係做個仔啦。係咁即係主要係嚟今套劇咧就主要係嚟同阿林峰爭嘢嘅。例如爭女朋友啦，例如爭家產啦，咁爭得開唔開心啊？爭晒啲嘢㗎，爭得好開心啊！我係輸開頭難得可以同阿林峰爭我，幾開心啊！真係好型啊！你呢個咁嘅實力先得㗎，你都唔差㗎，你都害佢，成日都害佢嘛！我驚佢啲 fans 會嬲我。OK， 咁講翻啦，呢個劇除咗 TVB 之外，其實咧就係同國內嘅電視劇咧就係上海東方集團，咁即係話咧亦都係有啲國內嘅演員嘅，其中一位咧就係趙子琪小姐，咁亦都麻煩你講一講你嘅角色。都係廣東話講得非常。我係趙子琪啊。你好。我只會這一句。不錯了，很好了。謝謝。可以介紹你的角我在《摘星之旅》當中扮演方麗晶，是一個很貧窮的又生病的女孩，然後她很需要錢，所以就幫松哥做壞事，害林峰，然後後來就成功的做間諜做得很不成功，但是後來成功的把那個人得到了，把林峰人得到了，對，所以我覺得算是一個傻人有傻福的一個典型。葉童姐都係我媽媽爸爸啦，咁喺入邊其實我可以話
幾蠢一個女人，因為愛錯男人。咁我覺得女人最學識懂得去放手。咁因為有爸爸媽媽喺身邊支持我啦，咁我就會慢慢識得學識放開。OK。咁啊，除咗咁樣之外咧，另外一位演員咧就係蘇文。港台呢班咁多嘅大哥大家姐一齊合作演呢個戲，可以用粵語演戲，同埋呢出戲裏面咧最緊要咧就係嚟黐纏嘅，就係黐纏呢兩個男主角中間，同佢哋兩個一啲嘅咁嘅纏戲咯。係咩心願先？係係一個熱播全城。不如阿 Tommy 哥嚟，你個心願係講咗啦，希望觀眾會中意啦，因為我哋都花咗好多心思、時間，好認真咁拍咗呢部戲，咁亦都麻煩你睇下個星願嘅願望係講咩先？我的心願是收視爆姐。好，收視爆姐，好嘢，俾掌聲先。收視好嘅最緊要就口碑在度。呢部嘢唔該。祝大家幸福美滿。好，林峰係咩咧？乜係都會有個風，同個風字開個高峰，勁啊嘛！好，跟住到 Bosco 啦，你唔好笑人啦，你自己係咩啊？開拍續集㗎，係開拍續集好啊，3集4集哇，一路咁樣啦，總之就好嘛。好，跟住趙子琪小姐，唔該。祝大家愛情甜甜蜜蜜。好，甜甜蜜蜜，好到 Toby。我就係開開心心。好，跟住宋文飛小姐，唔該。好似我同我一樣，事業有成。好，跟住到楊秀慧。全部女士咧都可以美麗動人。好，跟住張嘉怡啊，逐個嚟啦，係梁正哥，梁正哥。我希望大家都人見人愛。好，黃淑玲啊。祝大家事事順利。好，跟住阿嘉怡。我祝大家青春常駐。好啦，咁啊，其實我係好啦，我自己都有一個心願嘅，我嘅心願咧就係係啦，跟住咧就係幸福美滿。好兩位，阿同哥呢邊。好兩位中間兩位，好兩位唔該晒。好，同哥，跟住咧就係開拍續集，向出嚟，係同埋咧就係再創高峰。好，兩位，好，呢度，中間，好兩位啲唔該，可以，啊，博佢，兩位右邊，好三位。係三位右手邊呢邊，好一齊呢度，三位唔該。好，接住咧就係楊秀慧同埋張嘉怡，播摘星之旅嘅，係啦，咁啊麻煩咧，我哋身邊嘅靚女咧就係將一啲嘅用具咧就係分配俾我哋啲演員先。咁我好，喺而家呢層我哋影點樣合照先？係。唔該左邊，唔該。好，望左邊先，啲全部朋友。好，中間。中間嘅全部朋友。好，我哋準備啦，我哋一齊數1、2、3喎，準備1、2、3。代表住咧，大家去留意聽晚咧，翡翠台同埋高清比台咧就會播呢個摘星之旅。與此同時咧，係啦，我哋1、2、3，跟住又講熱播全城，收視熱辣。阿松哥帶你睇下啦，好唔好？我哋準備1、2、3 ，Cheers！ 預祝觀瀾湖高爾夫球會呈現摘星之旅，熱播全城，收視高啲，飲杯！唔該晒。嗱，與此同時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影多張嘅大合照，因為咧即係男士們咧，或者可以拍前面阿峰啊、Bosco 啊，係啦，我哋男士嘅咧可以企前大合照先。
放出嚟，左手邊唔該。